呢個地理位置有咁嘅靚景咧，已經係好難得噶啦，好難得呢個業主仲肯捨愛將佢放租出嚟，所以第一時間一定要同大家分享下呢套房源噶啦。Ada， 近期咧好多朋友仔咧係睇過我哋嘅 channel 咧，想問緊 Ada， 我想喺拱北香洲區咧就揾翻一個新淨嘅最好咧就係頂級啲豪宅裝修嘅，拎包入住嘅，乜都齊晒嘅首租房源啊！咁嘅話咧，其實係老香洲拱北呢個老城片區都係想揾一個全新淨嘅，而且要首租仲要豪宅嘅標準嘅，仲要靚景嘅，真係好難嘅。但係咧，請關注今集同大家介紹嘅。今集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呢個樓盤咧，就係出自我哋嘅深圳灣1號嘅同等開發商珠海版嘅深圳灣1號，就係我哋嘅彭帥珠澳灣啦。咁啊，對於呢個項目嘅話咧，目前啊亦係我哋嘅新房有在售嘅一部分。咁對呢一套嘅話咧，就係業主朋友咧已經係收咗樓之後嘅話咧，本身諗住係自住嘅，所以家私家電嘅家私方面呢一 part 都係按照自己嘅一個中意嘅一個度假式嘅一個風格嚟裝修嘅。咁最主要呢一套房源係屬於首租房源嚟嘅。好啦，咁想要揾翻呢啲單位啊，真係比較難嘅，即係希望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咁盡快。咁我哋可以體驗一下我哋珠海嘅生活。咁先同大家嚟介紹下今集嘅呢個單位嘅 size 啦，佢係一個282平方嘅，做到3房3衛嘅一個間隔戶型嚟嘅。咁嘅話咧，可以擁有望到南邊望澳門景。咁我哋嘅西南位咧就望住我哋嘅前山河景嘅，仲可以有個聚寶盆嘅一個水庫景嘅。咁我而家講緊咧，就係屬於我哋嘅呢個樓盤嘅一個而家所在嘅位置，係我哋呢個樓盤嘅一個空中花園嚟嘅。咁我哋樓下咧，即係門口咧，就係前山河嘅一個公園嚟噶啦。咁身後嘅話咧，就係屬於我哋嘅老城片區噶啦。咁商業嘅話咧，由底商根本就唔使擔心嘅，所以衣食住行配套，對老香洲嘅拱北區域嘅話咧，大家應該係相當嘅熟悉㗎啦。咁無論係 shopping 又好啦，中海環宇城又好啦，或者去到富華里食飯行街又好啦，或者再有特色少少嘅揸車嘅話咧，我哋嘅6分鐘左右到北山大院啦、華發商都呢啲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就係正如 Ada 所講咁嘅5至6分鐘或者係10分鐘以內嘅所應嘅配套，一應俱全㗎啦。好，咁唔多講啦，我哋睇睇呢一套嘅單位，你滿唔滿意先？咁當然啦，佢嘅租金嘅話咧就係26000一平，26000蚊一個月嘅。咁管理費咧就係8蚊一平方。咁當然啦，佢所享受嘅一個配套同埋價值咧，而係唔同嘅。我哋下方3樓都話有個24.7嘅一個健身會所，咁而有個室外游水池咁包括埋我哋嘅3樓咧都有做 facial 飛髮呢啲商業配套咧都有晒嘅。咁二樓咧將會係我哋嘅觀海嘅一個分店，將嚟而家咧就係我哋嘅售樓部，將嚟會交付俾彭帥，會交付俾觀海，作為我哋嘅茶樓，就係大酒樓嘅一個茶樓形式嘅。OK， 咁我哋先上翻 T1 棟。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隨住我今日嘅鏡頭咧，就為大家嚟介紹下呢一套嘅高品質嘅一個出租房源嘅一個體驗啦。咁對於彭帥珠澳灣嘅話咧 ，Ada 之前有介紹過我哋嘅新房嘅咁一個選擇啦，同埋介紹啦。我哋兩部拎出到嚟係3戶嘅01、02、03。咁01單位咧係我哋180平方嘅出租嘅我哋嘅兩房2房2衛。咁嘅話咧，我哋呢邊嘅話咧就會係我哋嘅228平方嘅，咁同埋我哋嘅282平方就係我哋今集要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套㗎啦。咁嘅話咧可以見下。我哋子母門呢個門咧係范迪斯嘅中隔門嚟嘅，咁入咗門之後嘅話咧，可以見下成幅個嘅全屋嘅係採用咗我哋嘅一個護牆板嘅設計，咁梁志天先生嘅話咧就係做 T1
同埋我哋 T2嘅一個設計師啦。咁對於呢邊嘅話咧，佢有個中間咧係個一個差唔多接近於4個方嘅一個洗衣房嘅。咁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啊、熱水器啊都已經係配齊咗啦喺入邊嘅。咁呢邊嘅話咧，過道當中嘅話咧，可以見下就係中西廚嘅一個部分㗎啦。咁我哋倒台後方嘅話咧，收納係非常之好嘅。咁包括埋我哋嘅烤箱啦、雷限式嘅一個雪櫃啦，呢啲咧全部都已經配好晒㗎啦。OK， 咁而 cut 到咧呢個雙門嘅呢邊仲有嘅，大家會覺得點解嗰個雪櫃咁細嘅？唔細㗎啦，兩邊。好，咁呢邊嘅話咧，再進入到我哋嘅中廚部分㗎啦。中廚部分可以見到咧，佢已經業主咧就連碗碟杯啊呢啲啊，全部都已經係買咗採購咗嘅。咁我哋嘅整體咧就係用翻，我哋雖然係用翻電嘅，所以相對嚟講嘅話咧，整體乾淨其力，而吸到咧油煙嘅話咧都唔會好大嘅。咁地面嘅話可以見下啦，全面地面都係用咗大理石嘅一個地磚嚟㗎啦。咁頭先咧又幫我哋嘅 T3棟嘅一個業主朋友咧，而家進行嘅327嘅戶型咧進行裝修嘅，都幫佢做咗一下監工嘅睇細節。到咗呢度咧就係我哋挑高嘅部分啦，係咪非常之舒服啊？呢個我哋嘅挑高咧就係吊咗天花頂，仲有3.8米嘅一個挑高嚟㗎啦。咁整體㗎啦，呢度咧係原本啦，我哋嘅新房當中咧會展示嘅咧就係有間鏤空嘅一個鏤空嘅部分嘅一個書房嚟嘅。咁都話咧，大家如果需要3房嘅情況之下嘅話咧，其實呢度可以揀翻出嚟嘅，因為點解咧？我哋嘅冷氣同埋我哋嘅明窗咧、窗口咧部分嘅話咧，都係呢間房都係最備齊嘅，所以係冇問題嘅。當然啦，如果你想成個大廳咁樣展示俾到大家咁舒適嘅話咧，咁呢間房你都可以做佢茶室嘅。好似而家我哋嘅業主朋友咧就配咗我哋嘅奢侈因為廣東話點講啊？奢侈係嘛？奢侈嘅一個台面啦，同埋我見到咧呢啲非常之有啲創意嘅一啲凳仔，咁包括埋我哋嘅我哋餐台咧都係話2米嘅大餐，2.2米嘅大餐台，咁6張凳。當然你哋見到咧，仲有少少軟裝未裝好嘅。咁包括埋全屋嘅一個夢幻簾，頭先我打開嗰陣時，哇超靚！呢個戶型嘅話最吸引 Ada 咧就係覺得佢270度嘅一個採光面每一面展示出嚟嘅呢個景觀就係非常之靚嘅。所以呢個地理位置有咁嘅靚景咧，已經係好難得㗎啦，好難得呢個業主仲肯捨愛將佢放租出嚟，所以第一時間一定要同大家分享下呢套房源㗎啦。OK， 佢就配備咗我哋嘅一個餐台啦、茶台啦，咁如果啲軟裝方面咧，幾乎都已經係配齊晒㗎啦。咁我哋整體咧就係屬於雙套間做一個合位，就係我哋嘅3位。如果朋友仔自己想要大平層嘅一個享受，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啱。先睇睇我哋呢邊嘅展示面，呢邊嚟睇下，睇到我哋樓下嘅話咧，就可以見到咧白色嘅頂咧就係我哋珠海站㗎啦。咁而係我哋10分鐘嘅一個配套以內嘅話咧，珠海站同翻拱北關口5分鐘嘅一個配套。咁嘅話咧，如果係富華里同翻我哋港珠澳以及華發商都、中海環宇城。我哋九洲道商圈，咁呢啲咧就係10分鐘以內嘅一個配套。OK， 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朝住前山河景㗎啦。對景觀嘅要求嚟講嘅話咧，而絕對冇問題。仲可以見到我哋嘅竹仙洞嘅一個水庫，係咪非常之靚嘅？可能今日嘅天時咧未必可見性咁強但係咧，我哋嘅前山河景一直以來咧都係我哋嘅一個理想嘅一個景觀選擇嘅。咁對面嘅話咧就係中海嘅中信紅樹灣啦、華發石幾城啦。咁呢一邊嘅話咧就可以見到咧我哋白石橋嘅，所以景觀方面係真係非常之靚嘅。對於我哋嘅戶型間隔嘅話咧，我哋先睇下我哋嘅呢間客房啦。當然啦，整體一個廳，我相信大家見到咁嘅廳已經係好入微㗎啦！呢間房嘅話咧，景觀都係望住我哋嘅澳門景嘅。對於我哋嘅放煙花嘅煙花景嘅話咧 ，Ada 喺呢個項目已經係同我哋業主朋友眾多業主朋友咧體驗過元旦啦，體驗過我哋嘅
澳門煙花節啦。咁咧我哋再睇一睇我哋呢邊嘅套間啦，呢間合房嘅套間，呢間合房嘅套間嘅話咧，我哋嘅淋浴間嘅 size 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咁啊分段式嘅一個，包括一鏡到底嘅。咁整體嘅話咧，都可以見到阿梁志 T 先生嘅一個設計。當時我有問過佢嘅裝修標準，都話好似呢個戶型嘅裝修標準咧，應該都係4000到5000蚊一平方嘅一個裝修標準嚟㗎啦。咁都可以見下啲細節問題啊，所有嘅平面。大家想象啊，呢個設計嘅話咧已經好早㗎啦，因為呢個項目嘅話咧，我哋係疫情期間開盤嘅，咁對現時嚟講嘅話，應該係3年幾4年嘅時間啦，3年嘅時間啦，所以嘅話咧，佢嘅設計到現時當中就係仲係你一見就愛嘅。OK， 咁我哋對T 一棟嘅話都同大家咧分享一下，我哋嘅彭帥豬肉灣咧總體咧而家目前咧係4棟在賣嘅，咁T4啦。1、2、3、4，咁我哋頭先所見到嘅呢一個方向咧，大家見下，就係我哋樓下咧可以見到我哋前山河景嘅呢一 part 嘅話咧，前面呢一棟就係我哋 T3座，T3座咧係327平方嘅，咁327呢個戶型嘅話咧，係望住我哋成個而家目前Ada 所望住嘅呢個景觀面咧係。就係327呢個戶型相同嘅，不過咧佢更加可能近距離少少咧，望到個河面同翻我哋嘅一個作仙洞嘅一個水庫景嘅。咁而家目前嚟講嘅話咧，而係銷量非常之好，可能要剩低少少啲貨源嚟嘅。咁我哋嘅而家 T1座咧，而係我哋嘅香洲嘅深地標嚟嘅，因為點解咁講咧？總層高為63層嘅總層高嚟嘅，咁我哋頂咧就係有直升機嘅停機坪啦，去到我哋嘅深圳嘅深圳灣1號咧15分鐘嘅個飛行時間嘅，咁嘅話咧每一位大概嘅飛行嘅費用嘅話咧，直升機嘅費用係3500蚊一位嘅，咁再嚟參觀一下我哋呢個主人房㗎啦。主人房嘅話咧，所見到咧，除咗我哋呢張床啦。2個床頭櫃啦，而cut到我哋嘅窗簾嘅話咧，係屬於我哋業主嘅一個採購，其他所見到嘅都係開發商嘅交樓標準嚟㗎啦。咁所見到嘅牆面而cut到咧，我哋嘅衣帽間嘅位置入邊嘅所有嘅衣帽間嘅配套，包括我哋嘅套間，全部都係屬於開發商嘅一個交樓標準誠意度。咁可以見下啦，女仔對衣帽間嘅要求。係真係好重視嘅，所以我覺得呢個衣帽間幾乎冇幾位女士唔中意。啲細節方面啊，包括埋佢啲皮少少軟皮嘅一啲設計咧，啲細節係做到好好㗎。包括埋呢啲可以我哋嘅褲啊，同埋領帶盒啊、首飾盒啊，呢啲細節方面嘅話咧，做得到咧淋漓盡致吧。OK， 咁我再參觀一下我哋嘅套間，主人房嘅套間，智能馬桶total 嘅，咁而cut到咧我大理石嘅地面啦，咁台面啦，大家見下啦。咁啊再參觀一下我哋嘅細節方面啦，咁啊除毛功能啦一件啦，而cut到咧雷籠嘅一個方面係做得非常靚嘅，係咪啊？所以我話對於彭帥嘅豬肉灣呢個裝修標準嘅話咧，我哋一直都係比較同大家分享佢嘅一個交樓質素係非常好嘅。咁而cut到咧，可以見到呢個係浴缸嘅一個size 淋浴間嘅位置，咁都可以我哋嘅一個花灑都係飛雪嘅一個系列嘅，都係頂配。所有嘅交樓標準嘅品牌最好嘅一個品牌同翻佢嘅設計咧，以往喺新房當中係展示唔到俾大家嘅，可以咁講，因為點解咧？設計到我哋嘅新房當中係設計到有個版權㗎啦。但係呢一套咧係我哋業主朋友嘅私人物意嚟嘅，所以可以今日好詳細同大家嚟介紹一下嘅。咁呢一套房源同係業主朋友都係家私家電係配齊嘅。咁我哋嘅出租咧就係租金咧就係26000蚊一個月嘅。咁我相信嘅話咧，有啲朋友就係對於呢邊嘅環境同翻周邊嘅一個交通配套咧，想選擇嘅一個區分即係一個範疇類嘅話咧，如果係符合你嘅條件，咁歡迎大家嚟致電 Ada。咁對於詳情方面嘅話咧，亦可以聯絡翻我哋嘅。好啦，今集就為大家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